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參加咗個旅行團，就去江西3日2夜嘅，咁就標個價錢咧就係99蚊，超級平，所以特別吸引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就唔係因為全部個價錢而平而去玩嘅，仲係去睇銀杏樹變黃色嘅金黃色銀杏樹嘅，咁啊主要目的係去呢度，咁睇下今次去睇唔睇到啦。99蚊團費咧就唔係咁簡單啦，當然係要加埋啲保險費啦、導遊費啦，都要600幾蚊噶啦。咁平均每日都係200幾蚊，咁都係算平噶啦。咁今次3天循環旅行團咧就係要坐跨省巴士嘅，即係一直坐到去江西啊。咁由福田口岸去到江西咧要7個鐘頭到巴士啊。哇！咁你又唔使咁擔心嘅。咁中途咧都有服務站啊，同埋食午餐嗰個時間，你每隔2個幾鐘頭咧就可以鬆下休息下啦，咁就冇咁辛苦啦。首先第一個服務站就係到咗一個泰美服務區啊，咁我哋就落車行下啦，順便去洗手間啦。咁入到嚟咧就見到啲商鋪啊，都好光鮮，好新淨啊！呢個服務區生果就假嘅，花生就係真嘅，豆同米都係真嘅。呢啲啊，小米啊，呢度有花生。行完服務區上返車啦，跟住上車下一個就係去食午餐嘅地方啦。到咗呢個地方就叫蓮輝漁村啦，我哋就喺呢度食午餐噶啦。咁個團友都行入去睇下，入到嚟好多鯉魚啊、錦鯉咁吊晒度喎。呢度仲有個鱘龍魚嘅魚缸啊。咁裏邊有啲細嘅魚缸，有啲細嘅鱘龍魚擺喺度俾你欣賞啊！咁我哋入個廂房裏邊食飯嘅，咁1號台我哋就坐1號台啦。咁先嚟個豬骨湯，跟住呢個就係黑糖糕，用一條魚，之後嚟有雞啦，走地雞。仲有紅燒豆腐，跟住呢個魚腩蒜柱，仲有腩肉，之後就有個茄子啊，茄子之後咧就係勝瓜魚腐，有個南瓜芋頭，同埋最後一個就係油麥菜。食完飯我哋咧就要上返車繼續我哋嘅行程啦，又去經過下一個服務站，呢個服務站咧就係橫市服務站，咁我哋就落車落去洗手間鬆一鬆啦，咁順便睇下冇嘢睇啦。咁個商場咁樣嘅比較舊式少少嘅商場，咁冇乜嘢行返出嚟啦，咁就見到天色已經係黃昏時段啦，應該相信我哋去到酒店咧就已經天黑噶啦。嚟到呢間叫井江之南大酒店，已經着晒燈啦，因為已經天黑啦。咁外表睇到個酒店都幾靚，咁入到去大堂睇咧都幾有時代氣息，唔係啲有歷史嘅酒店。咁望埋都 OK 嘅。今晚晚餐喺返間酒店嘅中菜廳度食嘅，咁我哋行入去都好似正啊，中菜廳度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就上咗個湯，係腐皮湯，仲有豬頸肉同埋啲腩肉。咁呢個係鴨嚟嘅，咁就芹菜炒肉片，有豆腐，有福菜。仲有都係茄子啦、豆角啦，仲有條魚添。
咁就有藕片，炒藕片，咁就有啲生果啦，西瓜。好啦，上房間咧，我哋係8230號房，8000冇啦，喺2樓嚟嘅。咁入到去咧就右手邊咧就係廁所嚟嘅，咁就開放式嘅。咁首先見到咧就係普通嘅廁所啦，有個馬桶嗰度啊。跟住隔離咧就係浴室啦，淋浴間啦，普通嗰啲花灑。淋浴嗰啲地方都唔係好大嘅，咁呢個廁所咧就係開放式嘅喎，因為冇門嘅，即係洗手嗰度咧就係鏡間嗰度咧就冇門嘅，咁就我哋見到已經係廁所落洗面盤啊、連浴巾啦，咁再直行入去咧就見到電視機啦，有張台啦，有2張大床啦，咁就有幅掛畫度添。咁就地方就唔算大嘅，咁床對面咧就有個台嘅，擺啲水啊、水壺啊、熱水壺嗰類咁嘅嘢喺度。咁再行入啲咧，都係張台同埋張凳，有個台燈咁啦。咁另外一個角度望翻個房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係一眼睇晒，咁裝修都算時尚啦，咁都 OK 嘅。導遊話咧，酒店隔離咧有個叫紅墟小鎮嘅地方可以行，咁我哋當然唔好錯過落去行下啦，但唔好未有咁早瞓嘅就。呢個紅墟小鎮啊，唔收錢喎，唔收入場費喎。咁我哋入到嚟睇下啦，就見到有啲好似民初咁嘅建築啊，或者商鋪啊，咩寫住草林墟場咁樣。但係一路睇咧都有燈光，好靚下嘅。但係又見到冇乜遊客，咪嗰啲鋪頭好似都冇人喺度嘅，咁就好似好靜咁，但係都幾靚㗎，我可以行下。咁主要介紹下去當地嗰啲鄉民嗰啲生活啊，嗰啲文化嗰啲錢館語類咁嘅嘢啦。好啦，到咗第二日嘅早上，我哋落去酒店個西餐廳度食早餐。咁影大家個地方咧就唔算好大嘅，咁有啲食物區啊、麵檔啊同埋熱食啦。咁我大致上咧普普通通咁嘅啫。咁我就攞啲嘢食咧就食飽就算啦。咁之後我哋會行出去酒店出邊，因為有個河嚟㗎，嗰條瑞川江啊，瑞川江啊呢條橋。咁就睇下個景色，自出發。咁望到咧有嗰啲神霧喺個江面度喎，我覺得好似個仙境都幾靚下。咁影翻下日頭個酒店嗰個環境俾大家睇下。咁望埋都幾靚嘅，都幾高級咁好似都。咁好啦，嗰時間我哋上車出發去第一個景點啊！第一個景點咧就去叫白水仙啊。到咗白水仙嘅遊客中心啦，咁我哋就會入去裏邊咧，要搭一啲電瓶車上山嘅，係未上到山嘅啦就係搭呢啲電瓶車仔啦。咁今天氣都凍咧，就有嘢圍住嘅。白水仙咧就係山上邊嘅沿住呢度咧個門咧就一直行上山嘅。
導遊話咧，你一路上唔到最頂啊，因為時間唔夠。咁我哋就會行幾個流水仙咧，係有幾個瀑布嘅。咁行完嗰幾個瀑布咧，差唔多半個鐘頭左右咧，就要落翻嚟上車走啦。呢度就係御仙橋啊！咁呢條御仙橋咧就係一條橫過山溪嘅自然石橋嚟嘅。咁就因為經過多次修葺咧，就變成而家一座咧白色嘅圓拱橋咧。睇完呢條瀑布咧，就沿住啲樓梯棧道繼續上，望見原來仲有排上。上到上邊咧，仲有轉一個大彎，都幾吃力㗎。嚟到呢度咧就碟仙瀑，懸崖咧就一級級而下，咁瀑布流水咧就一層層咁流落嚟啦。咁顧名思義就係叫做碟仙瀑。好多遊客經過咧都停低欣賞下碟仙瀑嗰啲氣勢啦。呢度都有3層，有台有椅，俾你喺度坐低飲茶，喺竹林下聽聽流水，都真係好寫意。終於上到終點啦，咁導遊咧就喺度等緊我哋都。咁呢度就係去到最高一點就要翻去啦。咁呢度都有一個瀑布啦，呢個應該就係叫仙女瀑。咁睇落都幾有氣勢啊！嗰個瀑布，即係當然唔係話而家啦，因為而家呢個天時咧就係唔係大雨嘅，唔係大水嘅時候。如果大水嘅時候，夏天咧應該會好宏偉好大啊！呢度又寫住仙女瀑啊！咁啊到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大家去打下卡影下相咧，就要翻落山啦。我哋落到嚟服務區嘅水仙餐廳嗰度食午餐，咁一嚟坐低就係蘿蔔湯，然後呢個就豬手，跟住再嚟一個香菇炒韭菜，咁仲有一個臘鴨添。之後咧就係炒牛肉，跟住再嚟就係呢啲雞嚟嘅，不過切得好碎啊。咁仲有一條魚啦、海鮮啦，仲有啲豆腐，跟住係腐皮，再嚟咧就係蛙菜粉絲，咁仲有一個就係油麥菜啦。食完飯上車去下一個景點就係叫古銀杏村落啦，睇銀杏樹。去到呢度咧，都係要坐呢啲電瓶車上山，因為銀杏樹都喺山上邊嚟嘅。咁呢度都已經見到一棵銀杏樹啦。
上到嚟呢度咧就叫高嶺宿集啊，就係萬安縣人民政府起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幾百棵民民樹啊，同埋有啲民宿之類嘅地方嚟嘅。一上到嚟呢度咧，就見到一棵銀杏樹都好大棵啊，但係啲葉咧唔係太認真金黃色啊，但係都係可以欣賞一下嘅。呢度有啲好特別嘅度假屋，圓形一個個波咁樣。咁再行前邊咧就有個電梯可以上面行一條玻璃橋。咁呢條就係玻璃橋啦。可以好清楚望到落下邊，但係都唔係好高嘅，應該係5、6層樓高度嘅，唔係太恐怖嘅。睇完銀杏樹啦，我哋坐翻車落山之後就去食晚飯啦。咁好快又到咗呢度食晚飯嘅地點啦。呢個食晚飯嘅地點咧就係紅豆杉養生園啦。咁裏邊有一間叫逍遙居啊，咁我哋就喺逍遙居度食晚飯啦。第一道菜嚟就係芫茜魚片湯，就碎肉蒸蛋，之後咧就係走地雞，咁仲有腐竹添。咁跟住嚟呢味咧就係萵筍啦，呢個鮮腩肉嚟㗎，呢個係咁啊海帶，仲有啲味芋頭。跟住嚟呢個咧就係黃牙白，之後最後一個咧就係豬手嚟嘅。不過嚟到第3日啦，我哋一早食完早餐咧就上旅遊巴去第一個景點啊。第一個景點就係桃園梯田啊。咁好似昨日咁樣，都係要去到山下就轉電瓶車上山至睇到嘅。
咁啊好啦，咁啊而家上緊一架唔係電瓶車喎，係類似香港啲小巴嘅，坐10零個人嘅小巴上山。上到嚟山頂啦，就落車都見到好大片梯田啦，咁咪一路慢慢欣賞。望見呢一群鴨咧喺梯田嗰啲水裏邊覓食咧，揾嘢食咧，啊好有鄉村嘅感覺啊！咁就算喺香港咧，而家真係甚少見到呢啲嘅環境啊，可以話完全冇啊！睇完梯田咧，我哋坐翻車落去咧，半山嗰度有間叫桃園香宴嘅食午餐啦。蘿蔔排骨湯啊，炸豬扒，呢個係鴨嚟嘅，跟住就香菇。再嚟一個就係西芹牛肉，跟住就係走地雞，咁仲有一條係豉油蒸魚，仲有蘿蔔，跟住就係腐皮，仲有一碟油菜，最後一個咧就係生果。食完呢個午餐之後咧，呢個旅程咧嘅景點咧就完全行晒啦。坐翻7個鐘頭車旅遊巴，經過2個服務站，咁就翻返去落深圳，咁啊結束所有嘅行程啦。今日總結呢個行程咧，我就覺得團費、住宿同埋餐食咧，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算 OK 噶啦。如果你唔怕坐長途車，呢個行程嘅旅行團咧就算係超值啦。我呢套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